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今集我哋做簡易版嘅燒豬肋骨。話明簡易版啦，咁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一樣都係要將豬肋骨後邊呢一層膜搣咗先嘅。剝完之後咧，我哋擺開佢先。今次嘅醃料咧就有蘋果、洋葱、蒜頭、薑，亦都會有自製嘅燒烤醬啦，同埋蘋果汁嘅。我哋就會將呢度所有嘅醃料咧 blend 咗佢，攞去醃豬肋骨，之後我哋就會攞去燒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即係我哋將個蘋果去咗皮先，蘋果批完皮之後咧，我哋就需要將佢切細少少嘅，同埋要去心去核，因為咧核咧會苦啊。今次就會用華盛頓蘋果嘅，如果屋企可能有其他蘋果咧，你亦都可以選擇用其他蘋果嘅，咁例如富士蘋果啊嗰啲都可以嘅。因為我咁啱屋企有個華盛頓蘋果，咁我就會用華盛頓蘋果啦。你特登去買嘛，其實我哋純粹係醃豬蓉嘅一個蘋果，咁你唔需要特登買到好靚嘅，例如嗰啲玉林蘋果啊嗰啲，咁其實唔需要用到嗰一啲蘋果嘅。洋葱就可以切細少少，即係話雖然 blend， 但係我哋切細少少會方便翻去 blend 嘅。薑都係啦。加力咧就其實可以唔切嘅，因為加力咁細粒咧，佢好容易都 blend 得變溶啊。跟住就會將蘋果倒晒落去啦，然後洋葱、加力同埋薑、蘋果汁，最後加我哋自製嘅 BBQ sauce， 可以 blend 啦，blend 爛晒啲嘢咧就得噶啦。跟住好簡單，先喺個底落少少我哋嘅醃料，然後將隻豬擺落去，上面再淋少少，跟住搽一搽勻佢。另外嗰塊擺落去，又係淋落去，跟住搽一搽勻佢，最後倒晒所有落去。咁我哋就醃佢一日，最少12個鐘，因為其實我哋想用水果嘅酸去將豬肉醃到佢鬆軟啊！呢一盤咧，我哋就已經係醃咗佢一晚噶啦。一打開就已經聞到好大陣洋葱同埋蘋果嘅味噶啦，已經。而家我哋攞咗佢出嚟先，將上面啲醃料抹一抹走。咁然之後，我哋需要沖一沖佢嘅，因為嗰啲醃料咧，我哋唔會攞去焗噶。呢個就係2條醃咗一晚嘅豬肋骨啦。可以見到佢啲肉咧，其實已經係醃到係腍咗噶啦，係好腍添啊！仲要係可以而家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係印一印翻上面少少水先。烤盤之前，我哋先將2條豬仔骨反轉先，先均勻地搽咗喺後邊先，薄薄地一陣先，唔需要話搽到好厚嘅而家。搽完後邊之後咧，就可以上架啦。上完架之後係未入得爐嘅，因為我哋仲要搽埋正面。均勻搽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入爐啦。佢先用180度上下火燒佢45分鐘至1個鐘頭，視乎翻你嚿肉嘅厚度啦嚇。之後我哋會攞出嚟，再上多一浸 BBQ 醬嘅，然後再入爐，就用210度燒多佢25分鐘就完成㗎啦。到最後中途係唔需要反轉嘅，我哋唔需要上下反轉，咁但係我哋要前後調轉，因為每一個焗爐個溫度咧前後都有偏差，所以我哋會焗到一半嘅時候，將佢前後倒轉。而家就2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。轉一轉個位置啦，而家就已經45分鐘啦，咁我哋攞出嚟，見到咧而家其實個表面已經有少少乾嘅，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就係搽咗一浸啫嘛，咁之後我哋仲要搽多幾浸嘅，出咗嚟之後咧，睇一睇先啦，見到下邊其實都好多肉汁嘅已經，唔緊要嘅，因為煎高咗唔會有影響嘅。而家我哋要做嘅一件事就係咧喺表面嗰度再搽一浸 BBQ sauce。咁跟住臨食之前咧，我哋就可以用210度焗多去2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最後咧，我哋亦都需要再搽一次 BBQ sauce 喺上面攞去焗嘅。搽勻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入去焗爐度啦。咁我哋最後就會用210度去焗佢25分鐘嘅。而家就25分鐘啦，豬仔骨就出嚟啦。香噴噴嘅豬仔骨，
到就係好好味嘅簡易版燒豬肋骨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見到啲肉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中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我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